但你要記住，人生有幾多個10年？3年又3年，係咪啊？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啊？唔係底褲嚟㗎，有條袋㗎。底褲咧，底褲冇嘢袋，好呀，金句邊度嚟㗎？快啲啦，下邊。幫俾埋喎。如果唔係嗱，撞爛咗架車咧，拉會扣你嚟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星星。因為你特登嘅。唔係啊，揩到隻碟碟啊，唔該晒。碟冇人。你特登要我執嘅？唔知啊？得意啦，你知唔知啦？屌你老母，懟落我嘴度。驚唔驚啊？驚唔驚？係啊！屌你啦，冇得樣咁嘢啊！我得閒我再靠佢。哎呀，套車。咦？小朋友唔喺度。我想要咩？哎呀，唔該你師兄。我睇下喎。啊喂，有可能係105㗎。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唔知啊，一嚿花瓣，有個中間有個果3有6。喂！你錯太啊！咁你走一走開啊！阿伯仔，唔該。抽一抽嚟，咁點樣停呢住佢？我有問過你㗎。係啊，我行咗落嚟之後。中有係嘛？佢就啱啱好。再咁樣遊住可嘛行？哎呀！又俾我飲嘢啊！屌！你好啊！屌！我就係咬撚住你。哎呀！出事啊嚇！冇啊 ，OK 啊，有對眼啦已經係啊，喺內線，入錯條線啊，跟住。你過龍啊嘛？整到飛嘅。唔該，師兄。你都唔夠紅衫上肚啊！隻細路啊！哎呀！逼我啊！逼我出手。垂頭喪氣咁行出去嗰邊。今日唔係好肚啊！今日。等。sorry。我嚟。好 ，thank you。慢少少先，啱啱唔該 Andy 阿大頭翻嚟，啱啱接到路啦。屌！喂，你哋睇下成隻乳豬趴喺度啊！哇，仲要指晒向西啊！一隻好肥美嘅乳豬啊！哇！
哇！有個氹啊，真係啊！而且我知道頭，我見到你好似有個燒烤爐喎。不過我冇嗰隻叉，即刻整咯 DIY。之前揾佢打燒搭住喎，邊有叉嚟啊？你睇下，插滾住咪得咯。哎呀，過龍，係咪先？又有隻手扣，又有成。麻煩你清清，麻煩你清清。好。走啦，到你啦，翻去食飯。好，拜拜。哎呀，過嚟揾你幫我計得唔得？有。有計喺度啊？有。嚟。OK，過嚟先。等陣唔好食。好，拜拜。嗱，呢個咁咧。下個圈先啦，下個圈先。沙啲門仲篤有。Thank you。你大有。